唔得啊？係咁癲，唔使，錄緊，今次我錄緊啦。快啲啦，等緊你啊！佢哋要落啊！快啦嘛！有冇食飯㗎？好叻啊！係咪啊？好啊，你啊！真係有中啊？有啊！都係啲魚毛仔啦。唔係，我啱啱跌咗一堆打你有你啊嘛！係啊，魚仔啦！哇！屌，勾到你眼添 ，sorry 啊！ My bad。又食你啊！冇食你，我都係。但係啲魚冇食，你都係。喂，但係你個 friend 係咁話有食你喎。有啊。都話你冇嘅喎，你嗰啲。再褪一褪翻右手邊。褪左少少，係咪褪右少少？ 如果你哋頭尾都要咧，阿細佬可以唔使用，阿細佬可以用電話嘅，你哋嗰度做。番仔，冇事仔，我擺咗喺度啊，嗰啲收到。 係 G 啊 ！Is chicken。好似冇乜流喎。150咗先。 G 仔，差唔多。誒，唔係嚇，唔係前啲咩？我到底22度啫喎，22、23。到底22度嗰邊，到底20啊嘛？又唔係25咩？嗰度唔係20收到18咩？我哋呢度深啲啲咯。 22升到20咯，而家你係咪都係差唔多？係啊，我驚啊真係，仲要咁早已經冇咗一 set 啦，嗬！你炒埋差唔多龍都冇。係啊，唔係龍啊、天秤嗰啲冇咯。冇計啊！要等下面嗰班生性啲噶嘛。
咪一係就唔中，一中啊勁嘢。120啊100都落去。豬仔，基本上都唔使點等，一陣咧即刻起噶啦。係啊，佢啄都唔係啄，佢係直接咁揼一揼噶啦。都係豬仔，哇！呢條都 OK 喎。油真係冇雞，有雞，不過油頸咪條雞啦，黃尾色衫啦，哇！一大喎。哇！戰地記者報道啊，呢度有傷者1名。因為大概30歲男子喺15分鐘前咧，大概俾個魚鈎吉穿咗手指，而家情況相對穩定，但係傷口有少少刺痛，麻煩俾 support 唔該。係啊。俾啲鏡頭你啊！試一次。放過，你係咪嗰個好傳媒嚟㗎？電話。戰地記者負責報導啊！膠布冇啊？要唔要啊？濕水唔係要好啲，我驚你醃到鹹啊！醃到鹹水啊！其實唔係下兩嘢咧，個傷口都 OK。佢啲粉就封揾翻個傷口。最痛嘅唔係手，係個心啊！收下。係釣魚嘅間諜啊！咩嚟嘅？咪 OK 啦，咪咯，掃地唔係觀眾啊，烏絲仔嘅應該係嘛？係烏絲嚟㗎？幾個呢個我都差唔多。但我而家好撚驚個口，蚊鳩咯。係真啦，我萬大事我都用支魚鉗嘛，乜都唔好搏。呢個得唔得啊？係咁啲。小心小心！米爺起身啦，米爺！喂，你唔好講呢啲啊！呢個咁嘅中法，呢個中法都係貼底食。我唔係話嘥底咧，一抽翻起口嚟咧，一條萬大事唔好問住，專心咗先。做埋嘢轉頭慢慢問。哇！電搞都咁啊，手搞點算？
OK，你可以收翻你嗰個，我即刻放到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簡單啦，衝先。有啲人話落嚟啊，邊度見到有機下邊啊？哇，好大餅喎！手機俾翻你留住先。唔使，錄緊，今次我錄緊啦。升要唔要？快升要唔要？快啲啦！真啊，我唔用你支黃軍啦，佢話。影緊。唔係啊，我都話咯，啱啱影唔到啊，叫佢補多槍俾我，影低佢嘅英姿啊！喂，呢啲唔可以假手於人㗎。係。仲有幾多米？真係冇話拖你唔得，快啲啊！阿傑你借一借先，我影埋佢嘅英姿先。幾多米啊？而家？幾多？係有排，慢慢。啱個係右邊啊嘛，依家影佢左邊。但可唔可以過去佢影翻自己個樣啊？快啲啦，等緊你啊！佢哋要落啊！快啦嘛！有冇食飯㗎？好靚啊！有冇食飯㗎？佢係咁爆嗰邊個爆艇底喎！個海啊，真係做啊！呢條應該大。係咁飛喎，年青力壯喎。你知要翻啲珍貴片段，你識㗎啦，呢啲規矩嘢。哇！好似好大餅喎！咪未必有，我淨見佢衝得比啱啱嗰條更加勁咯。係啊，咪開始要教啦。係嘅，跳兩條咪先。
係啊，佢唔係同我哋講，同阿耀哥講啊。阿耀哥，你下次咧，如果中咗咧，你記得咧，你記得要放你去多啲。電影啦。小心啊，慢慢啊，冇人同你爭㗎。哇！紅油啊！佢早2日佢先同我講話想玩紅油。MVP 喎，哇！好大條喎，好大條喎！你小心啊！揸實啊！揸實啊！揸實啊！你企穩啊！你企穩啊！攞揾人幫佢可能。哇！差個框，差個框。哇！仲見過流咩料啊！哇！喂，我哋唔係去咗南油喎。嗰啲咁大條啊，呢個係同個冰箱差唔多大喎。慢慢地，我落你先。喂，快啲落啊！你先，落咗先啊！喂，我做咗先。我有少少腳軟。哇，好 crazy 啊！呢個真係好 crazy 啊！黐線，唔同你傾偈啊！佢仲有喺度，快啲落，快啲落！你係咪換咗？但係呢條你應該 feel 到佢唔係和立倉嚟㗎。我就係覺得佢個走法，我覺得佢個走法唔似㗎。係啊，會兩邊點佢。我覺得最應該要影咧係佢依家個嘴同埋個勾啊！佢個勾勁細個。呢個俾翻你哋先，因為佢唔係咁轉圈彈。係啦，佢係齋飛後邊，係咁向嗰邊。跟住咧，你幫我將條魚揀到地下先，拎開你個袋先，拎開你個袋先。我唔得，我依家一刀不剪啊！哇！認真條腰有啲痛。喂，呢條夠你吹噓一段時間啦，師兄。呢邊，擺呢邊，擺落嚟啊，將條魚擺落地下，擺落地下。即係個好反咗佢先，係啦。阿光心想事成啊！你早2日先同我講話，哎呀，今年想玩下紅油啊！呢個煲架哇！有料！哇！有咩心得？黐線呢條呢條真係好誇張，我想講。煲架嗰度，煲架。呢個係影相先，影咗相先。不過都未破到我溫州紀錄，好彩冇過手咋。哇，係啊，好彩冇咋。你自己黐我哋啊！但如果我中咧，我就知一定唔係黃菜。我諗佢應該都知嘅，佢都話咁奇怪。佢嗰隻鈎仔真係太好笑啦！但好搞笑咯，食南極蝦仔。隻鈎係咪都咬啦？有素材。哇！呢條片唔係唔出啊！男人對呢啲咯，男人都冇咁大啊！你話有咁大嘅，睇腳。哇！呢條如果粗略估計幾多斤啊？你小心啊！哇！大佬個畫面裝唔到喎。我呢度先啱啱好咋。點啊？係啊，企定先，第一次。有料。好開心啊！你俾我影張相喺冰箱頂，我係幾長？應該啱好一個冰箱。我冇力舉起佢，可以出片啦係嘛？唔使打格仔啦係嘛？
夠啦，多少少。哇85冇80。我真係奇怪點解佢淨係向度咯係嘛？翻嚟。喺釣魚界，因為佢冇翻過。邊個唔識光哥啊？我細細個睇佢釣魚啦。唔係我哋唔應該。你係用對手嚟釣魚㗎嘛？唔應該吹就掉手。有料啊！真係。有排吹喎呢條。呢條有排吹。吹成世啊！咩有排吹？我嗰次咧喺溫州釣一條呢啲嘅紅友咧，用咩做你咧？攞條腳擺嘅雞魚做你。哇！喂，嗰啲雞魚可以攞出嚟啦。哇，好抵好抵喎！南極蝦可以釣到呢啲。佢呢啲有呢啲嘅大啲，用呢啲要惡㗎嘛，冇雞魚，係啦，呢啲要惡㗎嘛。手軟啊！你有冇黐鏡頭嗰啲琴？都咁突嘅咩？好似佢本身呢嚿嘢可以拆出嚟㗎嘛？即係有個蓋嘅。唔係佢呢嚿嘢。邊個？係啊，我打咗黃龍珠。哦，加油啊大家！有咩感想咧？冇感想，希望大家都做。有咩得獎嘅感言咧？呢15分鐘，每人玩3-4分鐘 OK 啊，一人一條。條係英文球。大佬我追星啊！我對鞋好跣啊，已經踩咗嗰啲石，我唔敢起身。直接倒落去。我第一次覺得呢個桶咁細。以前嘅打橫喺度啲難嘢都冇咁癲啊！只要咁揦晒隻鈎，佢都冇嘢。最好笑係嗰個，你嗰個係咩幾多號啊？個鋼頂夾得靚嘅。係，佢有出，但係唔係太緊唔太鬆。佢係高手嚟，OK 嘅嗰下。佢平時扮嘢嘅。唔係，其實話佢已經養咗好多 round 啦。第一玩得勁，全部都玩得勁。點做到㗎？我哋上次先講㗎，關點解平時上我船都唔係點釣到魚嘅咧？係啊，佢聽咗好多次啊，今次佢話要冇計啦，要證明自己嘅時候。但係我哋之前一般咯，係一般咯。睇你釣咩咯？你個又好似我梗係同你玩咩咯？係啊，好似都去對乜嘢？一定係個湯魚嗰啲都唔多就唔係好多，哎呀！一開始上嘅時候，仲有幾條死咗。係咁易啦，係咪呢啲痛？上黃立方已經覺得好恐怖啦，點解而家拍埋去條黃立方